好，咁首先歡迎大家今晚抽時間參與我哋今次 UHBA 搞呢個關於 Renters Right Act 嘅 webinar。咁業主租客影響大解救。咁我係 Idy，我公司係 ID Property，主要係幫業主放售物業啦，管理租客、物業維修等等。咁覆蓋嘅範圍就有倫敦、Reading 周邊嘅地區。好啦，咁我介紹我自己先。咁我係 Vicky 啦。咁我公司咧就係 partner with Keller Williams UK 嘅。咁我主要嘅範圍咧就係做曼城同埋周邊嘅地區。咁我最主要都係做物業管理啦，同埋放售二手嘅物業嘅。喂，Idea，喂，其實咧你知道呢一個，我知道你自己都係一個業主啦。咁當你知道呢個 Renters Right Act 正式成立嘅時候咧，你其實驚唔驚？其實大家一開始聽到 Renters Reform Bill 咧，嗰陣時都俾人嚇親，因為坊間好多人都有唔同嘅講法喎。咁以我自己同埋你作為一個專業嘅物業管理咁耐啦，希望今次喺呢個 webinar 以專業嘅角度去講解每一個改革，咁俾業主同埋租客可以深入咁樣了解。同埋我哋今日請咗阿 Ray 啦，同埋 Ernest，以佢哋法律專業嘅角度去分析同埋解答我哋喺法律上嘅疑問。咁我哋我哋事前已經係收集咗一啲嘅問題㗎啦，咁會喺每一個改革嗰個 slide 最尾會逐一個問題去解答嘅。咁不如阿 Ray 同埋阿 Ernest 介紹一下自己先啦，阿 Ray 先啦。好，咁多位好啦，多謝你哋今晚抽時間過嚟睇我哋呢個 webinar 啦。咁就我本人咧就喺香港同英國咧就係做咗18年嘅法律行業㗎啦。咁我而家喺英國咧主要處理咧民事同刑事訴訟同埋有關 eviction 啊，甚至乎樓宇買賣嘅情況嘅。咁就好啦，留翻俾 Ernest 啦。係，大家好，咁我叫 Ernest，咁我就係香港嘅律師啦，亦都係英國嘅律師。咁就喺英國方面啦，咁我主要就係會做商業啦，同埋係物業嘅訴訟嘅。係，唔該。咁我哋咧喺呢一個講座開始之前咧，咁我想講翻呢個免責聲明嘅。咁本講座中嘉賓所提供嘅資料僅屬一般意見及資訊分享，並不構成任何法律、專業或其他形式嘅建議。如有疑問或需要，有個別情況，請自行尋求合資格嘅專業顧問意見。本講座內容不應取代或被視為取代法律或其他專業意見，並不可被視為推介、邀約或遊說出售或購買任何產品、投資物業或其他服務，敬請留意。好啦，咁正式開始講改革之前咧，我哋又先了解下啲租客權益法案嘅背景同埋時間線啦，知道佢點樣響一步一步咁樣成為英國新嘅租務法例。咁喺2023年啦，政府首次就提出租客權益法案嘅草案，嗰陣時候咧就叫 Reform Bill。咁呢個草案嘅目標好清晰嘅，就係要重組租務市場嘅公平同埋平衡。咁去到2024年至2025年啦，草案正式進入國會審議階段。呢一年入面，議員、上議院、行政代表、地方政府都不斷咁樣討論呢啲條文嘅細節。咁到咗上個月嘅27號啦，法案終於通過所有國會嘅議程，並獲得皇室嘅批准。咁呢一刻開始咧，租客權益法案 Renters Right Act 2025咧就正式成為英國嘅法律啦。咁2026年嗰陣時候咧就會分階段實施嘅。好啦，雖然法律咧已經係生效，但係就唔會全面執行。咁政府計劃由2026年5月1號起分開階段推行嘅。咁第一段就係會有係滾動租約嘅滾動租約啊，由本身嘅 AST 就變咗做一個滾動式嘅租約啦。會廢除 Section 21啦，加租嘅新程序啦，禁止rent bidding 啦。租客有養寵物嘅權利，咁禁止業主同埋中介歧視攞 benefit 或者有小朋友嘅租客啦，同埋禁止業主要求租客預繳多1個月嘅租金嘅。
好啦，咁不如我哋而家由每一個改革，我哋去講解一下先。好啦，咁我就開始講呢個改革一。咁而家呢個改革一咧，就係滾動租約制定 periodic tenancy。咁個意思咧就係將現有固定期嘅 AST 咧，會自動轉成為呢個滾動性嘅租約嘅。咁租客咧可以更靈活地結束租約啦，保障居住自由，避免佢哋被租約綁死咗。咁可以隨時咧用2個月嘅通知咧就可以結束嘅租約，唔需要等固定期完嘅。咁啊，喂，阿 Ray 啊，係，係，喂，咁如果而家呢個正式法案5月1號生效啦，咁業主其實需唔需要同租客再簽過另一份新租約咧？嗱，其實咧，因為而家嗰個法例啦，就喺2026年嘅5月1號先至正式生效啦。咁而家可能有好多好多業主咧都比較 concern，就係話我本身而家 run 緊我份租約，我使唔使2026年5月1號先要重新簽過啊咁樣嘅？咁其實基本上咧喺法律上咧，佢亦都有個條文解釋啦，就係話其實喺2026年5月1號或之前簽署嘅租約嘅話咧，係不需要咧去重新簽署過個租約嘅。咁但係你喺2026年5月1號咧，嗰個舊有嗰個租約仍然喺度嘅話咧，咁但係咧個法規咧就係有個 restriction 喺度啦，你要填一份叫 information form 嘅，咁就要提供翻相關有關租約嘅資料啦，提供翻俾現有嘅租客。咁就有關呢一條 reform 所有佢嘅權利等等嘅義務，咁而有關嘅 information form 咧，咁其實係政府嗰方面咧，佢哋都草擬緊嘅，咁所以變相嚟講咧，日後咧嚟緊咧都會有進一步嘅資料咧，由英國政府啦，咁啊提供翻一啲我哋叫 template 啦，俾所有嘅業主啦，咁可以保障翻同埋保障翻佢哋嘅權益嘅。哇，好清楚，喂，唔該晒啊，阿 Ray。冇，唔係。咁 Ernest 啊，喂，咁嗱，而家我哋作為業主咧，咁我哋係咪真係唔可以再設呢個最低租期啊？例如至少6個月咁樣。咁我哋可以睇翻咧，就係嗰個呢個條文最重要嘅咧，其實佢就係令到啲租客咧就可以好靈活咁樣去結束個租約啦。咁就係簡單嚟講，佢就係想俾多啲保障俾一啲租客，咁樣令佢哋可以咧係好自由咁樣去選擇幾時去結束。咁樣而家講緊咧就係2個月嘅通知期，咁樣所以咧就係變相咧就係會係。唔能夠咧，就係話要定可能6個月咁樣，或者係一個長嘅嘅期限啦。咁亦都係冇意思啦，因為個租客咧其實可以隨時就話2個月就可以通知就走啦。咁雖然即使咧可能如果係雙方都同意嘅，我要長一啲嘅租約，但係其實亦都實際上係冇意思啦。咁所以咧就會係俾咗係一啲嘅業主咧係多啲嘅煩惱啦，就因為會係嗰個租約咧，個租期就可能冇咁肯定啦，咁樣咧，但係就同時間就調翻轉，如果你係租客嘅話，就會好靈活咁樣2個月就可以通知就走得。好，唔該晒大家。好，到 Ivy。我啱啱睇到有問題啦。我哋所有聽嘅觀眾、聽眾，如果有啲咩問題咧，可以打喺個 chat box 先。咁我哋最尾咧會有個 Q&A 環節，我哋就會答大家嘅問題啊。OK，好啦，改革2廢除 Section 21。咁呢一條呢條係整個法案入邊討論度最多嘅一條法案之一啦。咁法例正式取消咗所謂嘅無需提供理由收屋嘅途徑，即係業主唔可以再用 Section 21去收樓而唔提供理由啦。咁遲啲業主如果要收樓咧，就必須依據 Section 8嘅條文下嘅正當理由。咁其實 Section 8嘅理由有時係個業主想自住啊，攞翻間屋翻嚟啊，或者賣咗佢啊，咁需要提前4個月嘅通知。同埋，如果你攞翻間屋翻嚟之後咧，之後嗰12個月你都唔可以即刻攞去放租。OK，咁好啦，我都有問題俾阿 Ray 同埋阿 Ernest 嘅。咁阿 Ray，咁如果取消咗 Section 21之後，業主仲有咩方法合理嘅理由可以收樓咧？其實嗱，其實咧
我都了解到坊間啦，好多都認為哦，冇咗 Section 21 No Fault eviction 咧，就好擔心咧，就有個 eviction 係比較困難咗嘅。咁其實有啲嘢咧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嘅。首先，即使呢條法例未生效之前咧，其實本身 Section 21咧喺法庭嚟講，喺法官嘅角度嚟講，亦都唔係咁容易去 grant 呢一個嘅 eviction 嘅，因為本身佢要滿足好多個條件，即係包括要提供好多 EPC 啊，要提供好多 requirement 啊，咁基本上。好多時個法官咧，佢個要求咧，亦都係比較高嘅，比普通notice 法嗰方面嗰個處理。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就 Section 21，你話係咪真係影響太大咧？其實我個人特別喺成日喺法庭見到嘅話咧，其實都唔太大影響嘅啫。因為本身 Section 21正如我所講，本身都並非容易好個官好容易頒到個 possession order 落嚟嘅，反而 Section 8咧就可能容易 ground 啲嘅。好啦，咁即係我回應翻你頭先個問題先啦。咁除咗 Section 21之外咧，咁其實有啲乜嘢咧？咁其實喺呢個改革嘅話咧，其實喺 Section 8嗰方面咧，亦都多咗某部分 grounds 咧，咁就可以令到嗰啲 landlord 咧多咗個grounds 咧去做一個 eviction 嘅。咁啊，我個好簡單嘅比喻啦。咁以前譬如好似講緊欠租嗰方面嘅，咁你一定要至少欠2個月租。咁當然而家喺個嘅 serious 即係個 rent arrear 咧，就講緊要3個月啦。咁但係以前咧，因為好多特別，我相信有好多嘅我哋叫唔係好理想嘅租戶啦。咁佢哋好識玩當時嘅法例嘅，咁佢哋就唔係欠2個月租嘅，咁可能佢係欠1-2個月租，欠1個月租啊，或者欠好少租啊，或者交啲唔交啲咁樣咧。咁相對嚟講咧，就喺我哋入稟法院入 claim form 嘅時候，或者入 particular claim 嘅時候咧，有啲 complicated 去入呢一個嘅 grants 嘅。咁但係而家咧，因為其實係改革咗之後咧，其實咧佢有一個叫 any rent arrears 係我哋嘅 ground can 咧 discretionary grounds 啦。咁所以嚟講咧，喺我哋法律層面上咧，入嗰方面咧，亦都係容易咗嘅。咁所以變相其實就未至於去到咁 worse 嘅。咁基本上而家 ground 即係基本上 notice 8啦，我哋叫做咁面上其實就多咗好多唔同類型範疇嘅 eviction 或者係個 grounds 啦。咁所以其實喺我哋層面上啦，或者業主嗰方面咧，其實如果要去做一個嘅驅逐嗰方面咧，其實並非話真係太過難嘅。咁啊，或者甚至乎有啲情況下，如果假設我通知咗佢唔肯租啊，或者甚至乎佢欠租，或者係基本上我已經 withdraw 咗我個 consent 嘅話咧，其實業主可以用 transfers 咧去申請做個 eviction 都可以嘅。好詳細嚇。係因為咧呢啲問題係之前有人已經係 send 俾我，咁嗯有一呢條問題其實差唔多嘅，不過係俾阿 Ernest 答啦。咁啊，如果個租客真係經常遲交租金，但係又未拖到3個月啦，遲啲，咁仲可唔可以申請驅逐咧？可唔可以有冇咩補充？咁其實阿 Ray 頭先都提及過嘅，咁其實就會係一般嚟講就會係叫做你係有一個原因可以去入法庭，咁但係就當然如果係未超過3個月嘅話咧，咁就會法庭咧就有個酌情權，會睇下佢經常遲交租，咁究竟係嗰個係有經常係即係有幾密咧？咁究竟佢每次係咪有特別嘅原因咧，或者係點解咧？佢亦都會去考慮翻究竟個租客嗰個原因啦。咁樣亦都可能會係了解下嗰個租客嗰個嘅難處。咁法庭有個酌情權喺度，酌情權嘅意思咧就係法庭會考慮一籃子嘅情況，咁就唔係咧係必定咧可以係發出一個法庭嘅命令，就話可以俾翻個業主去佔有個物業咯。咁所以其實個理論咧就係就算係未拖夠超過3個月，但係如果你有個證據顯示到佢係之前經常都係遲嘅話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原因咧，係可以俾你係叫做申請入法庭。咁入到法庭嘅時候咧，但係就個法官咧就會睇晒所有嘅證據啦、原因啦，跟住考慮嗰個嘅合理性同埋成件事個情況，跟住咧就有機會就會係俾你可以驅逐嗰個即係話俾你佔有嗰個物業啦，俾翻業主佔有物業，或者咧就可能會係俾翻個租客繼續去住，咁所以就會係
個情況就係、當然就一定冇話拖欠咗好多個月咁理想，但係仍然係一個原因係可以係入法庭申請嘅。Thank you 晒。好，我哋而家講呢個改革3啦，加租新程序。咁大家都好想知道呢一個改革究竟係點樣嘅。咁但係呢個重新呢一個呢個租客權益法案咧，重新呢個規範咗咧呢個加租嘅方式。其實係防止不合理嘅加幅嘅。咁之後嚟緊咧，大家業主咧如果要加租嘅話咧，就要發出呢個 Section 13 Notice 啦，並提供2個月通知期。咁業主咧每年只可以增加1次嘅租金啫。咁同埋，如果租客咧覺得個加幅咧過高嘅時候咧，可以向呢個 First Tier 嘅 Tribunal 租金法庭申訴嘅。阿 Ray 如果租客覺得加租太高嘅時候咧，去咗 Tribunal 投訴，其實可唔可以簡單講少少程序咧？OK，嗱，其實咧呢個如果假設一個租客啦，咁佢認為嗰個加租幅度太高嘅話咧，咁佢變咗一個 claimant 啦，我哋叫做。咁喺民事訴訟嗰方面啦，咁其實個 burden of proof 咧就喺個 tenant 度嘅，即係嗰個申索人度嘅。咁佢最基本一樣嘢咧，佢要 generate 晒所有佢有啲乜嘢合理理據去支持翻佢嘅説法嘅。嗰個説法咧就係講緊佢有冇合理即係合理過高啦個加租。咁乜嘢個證？咁當然法庭亦都係睇證據嘅啫。OK，咁證據上個方面咧，咁如果佢作為一個 claimant 即係一個申索人嘅話咧，佢需要去就住佢自己嗰個單位加租嘅幅度，佢要去平衡翻，佢提供翻啲證據。譬如假設我深刻我當我住Deansgate Castlefield 嘅，咁如果我附近範圍嗰啲單位本身係譬如深烤租緊2500磅租嘅，但係個業主加到4000磅租嘅，咁我可以揾翻啲 right move 啊，或者係攞翻啲證據啊，去 compare 翻相關嘅資料咧，去提供翻俾法庭，然後入份 Form 6嘅話咧，咁就我要提供翻俾法庭去考慮究竟嗰個業主加租嘅情況係唔係一個合理嘅理據。咁如果假設譬如當然啦，如果佢假設佢自己嗰啲證據都不足嘅話，咁法庭亦都唔會 grant 呢一個嘅情況啦。咁亦都法庭如果佢認為個 tenant 佢嗰個理據係不適合，亦都係否決咗嘅話咧，嗰個 notice 嗰個生效期咧，亦都會 day back 翻咧去嗰個業主 issue notice 13嘅時候開始計算翻嘅。咁所以變相啲租戶即係嗰啲業主唔需要太過擔心，就話啲人玩法律程序啊，影響晒我啊咁樣。其實最主要係有冇個 reasonable grounds 去講緊，去提出呢一個嘅覺得個加租幅度太高嘅，究竟法庭佢自己嗰個裁量去裁決，究竟個證據上係咪可以支持到佢嘅説法？咁其實我覺得呢個Section 13 Notice 都唔係太差嘅，講真。即係如果你有合理，即係如果我覺得業主加租嘅話，其實如果你加得合理嘅話咧，其實啲租客冇説話可以講嘅。其實我覺得係。咁喂，Ernest 啊，咁如果而家我哋要發出呢個 Section 13 Notice 啦，咁其實點樣為之正式途徑發出咧？會係email 啊，或者係點樣會俾個租客通知佢係為之正式途徑？我諗發出呢啲咁嘅通知咧，其實法庭嚟講，一般最穩陣嘅做法咧，就會係你當然可以親身去派遞啦。咁有時如果你會係遇到係諗住啲租客可能好麻煩嘅話，可能你就亦更加揾啲專人去派遞，即係有啲係專業係幫你去派文件嘅人士去做。咁啊當然係最理想啦，但係同時間亦都可以係郵寄嘅。咁郵寄嘅話咧，咁你當然就會係亦都係要清楚係通常會係 first class 啦，咁樣就會係清清楚楚去記錄翻你係邊一日係寄咗，跟住咧之後咧去到法庭，如果係有爭議嘅話咧，咁樣咧你就可以有個記錄，亦都咧係需要係填寫翻法庭一啲嘅表格啦，去話究竟係邊一個人係即係譬如如果你係你自己嘅，咁你可能你要填翻你自己邊一日就係用咗咩嘅途徑去寄出呢個嘅通知書，咁樣就會係一般嚟講就會係好清楚噶啦。咁樣所以就其實呢個我諗就唔需要話太擔心，但係當然正如阿 Ray 話齋啦，法庭係睇證據嘅，咁所以你做每一步驟之前咧，都要諗下點樣去證明翻自己真係
做咗某啲嘢咧，即係如果到時去到法庭啊，對方原來係有爭議嘅話，咁所以每一步驟咧，其實都會係最好就自己清楚個記錄，最好就係一個文字上嘅記錄，咁樣到時如果去到法官問你嘅話，咁你就可以好清楚咁樣交代到啦。好，唔該晒。好啦，改革四，寵物政策修訂。咁根據新例咧，租客養寵物嘅權利受到更加多嘅保障喎。而家業主同埋中介都唔可以冇理由咁樣拒絕。咁租客可以正式申請養寵物啦。咁業主就一定要回覆，就唔可以話放全面禁止呢個條款，係尤其是係擺咗上去喺個 website 嗰度啊，完全就唔可以話 no pet 咁就完全唔得啦。咁如果有合理嘅理由就可以拒絕啦，即係好似你住喺個apartment 咁啦，咁因為 apartment 係 leasehold 嚟噶嘛，大業主有時佢要佢租或者賣嗰個 lease 俾嗰個 leaseholder 嗰時候咧，都會有寫明究竟呢個物業係可唔可以養寵物嘅。咁如果你係住喺 leasehold 咧，咁你就要問清楚究竟得唔得啦。如果佢唔得嘅咧，咁其實根本就唔可以養啦。咁或者第二個就係個單位唔適合養寵物，例如個 apartment 太細嘅話，咁如果嗰個租客係一隻大狗嘅咧，咁都係唔適合養寵物，就可以用呢啲理由去拒絕佢啦。政府而家係認為現有嘅 deposit 咧，其實已經足夠可以 cover 到寵物造成嘅損壞，同埋法例咧都剔除咗強制要求租客去自己購買寵物保險嘅。咁啊，我想問下 Ray 啦，咁如果不幸地租客嘅寵物導致單位或者設施受損啦，咁可以點樣樣處理咧？嗱，首先咧，其實就我哋首先要去如果係咁嘅情況，我哋先要 identify 究竟嗰個損毀係由邊方面係天然損毀造成，而係寵物轉損毀造成嘅。咁其實我相信啊，好多時好多嘅我哋叫 tenancy agreement 啦，咁本身咧都係有一啲 clause 咧，都係講到明咧，係俾一個24小時或者48小時咧做一個 notice 咧，就去做一個做一個 inspection 嘅，咁去睇一睇個單位裏面嘅情況。咁一般 generally 好 usual 嘅呢啲 clause 都本身有。咁如果你基本上咧，正如我所講嘅，咁其實如果假設咁不幸學你話事齋，有個嗰啲家居嗰啲情況係俾嗰啲毒寵物或者係俾啲整壞咗嘅話，或者整爛咗嘅話咧，咁其實同樣地，佢作為一個申訴人咧，佢係可以提出一啲證據去入稟法院，咁去做出一個 claim 一個民事訴訟嘅。咁當然啦，咁啊法院咧基本上就睇翻你個 claim amount 有幾多嘅。咁如果你假設譬如一般而言啦，喺英國嘅話咧，就其實同香港嗰個小額錢債審裁處差唔多嘅啫。香港小額審裁處有7萬幾蚊樓下咧就去 small claim 啦，咁英國咧就1萬磅樓下咧就可以入稟 small claim 嘅情況嘅。OK，咁當然都係同樣地啦，咁啊基本上都係呢一個 principle 啦。舉證責任咧喺呢一個嘅 claimant 身上，咁所以變相咧喺如果佢入稟嘅時候咧，佢必須要舉證一個嘅基本我哋叫 balance 啦，OK，就係話究竟有冇嘅 primary facts 可以就係話證明到呢一件嘅物件或者係任何嘢嘅損毀係因為寵物或者係租客而導致而成嘅，咁佢可以入稟法院去作出嘅申訴。咁當然我哋首先任何做 civil claim 都好啦，咁我哋都要 identify 究竟嗰個 value 係幾多嘅。咁所以變相咧呢一樣嘢咧就係亦都係個證據之一。你點樣去衡量嗰個 value 嘅話咧，咁我需要揾翻相關嘅專業人士去 identify 究竟佢嘅損失佢嗰個嘅嗰個遺失啊或者損失嘅話咧，嗰個 value 係幾多咧，就需要去做 identify 啦。OK，明白。好啦，咁 Ernest，咁如果業主因為租客有寵物而拒租嘅話，咁其實嗰一刻業主係咪已經觸犯到個嗰個條例嘅咧？嗱，咁我諗首先就係宏觀嚟睇啦，呢條法例咁其實佢個要求就係你唔可以係因為有寵物作為一個原因，跟住就話唔租。咁所以咧作為業主咧，就其實應該咧係要係好小心留意清楚咧，就係嗰個嘅理據。咁樣首先啊，就係我諗你就係咧要，如果第一步就係個租客係佢要係書面係去
攞一個申請嘅，對於個業主，即係個業主係跟住就睇下係咪去俾一個嘅批准。咁樣個租客亦都係有責任咧，去清楚去解釋翻描述翻呢個嘅係啲乜嘢嘅寵物。咁樣亦都有個時限咧，你係需要係作為業主嘅話咧，係需要去回答。咁樣一般就會係講緊係要28日之內。咁樣回答咧，你就係要一個合理嘅理由。如果你係唔批准嘅話咧，咁樣所謂合理其實就係、當然係就住每個嘅情況可能係好唔同。咁係但係就唔可以話好籠統話，因為有寵物就唔租啦。咁樣你就似乎好大機會係違反咗呢個條文。咁可能你要就住個屋企嗰間屋嘅實際情況去考慮點為之合理。當然呢啲係新嘅法例，亦都係未有一啲係以往嘅案例去考慮。就住係呢個嘅情況底下係點為之合理咧？咁可能有機會將來有啲新嘅案例啦，可能就會考慮點為之係合理或者不合理。但係當然案例嘅情況就係當然有人真係入法庭去爭拗，先至會產生一啲嘅案例出嚟。咁另外啦，就係考慮嘅咧，頭先其實 Idy 都提及過嘅，就係其中一個嘅可以嘅例外咧，就係如果你係住一啲嘅通常係一啲單位啦嘅 apartments，如果你係leasehold 嘅物業嘅話咧，咁樣咧你好大機會咧就會係需要睇埋嗰個superior landlord，即係你樓上對上一個嘅大業主嗰一部分嘅。咁樣如果佢哋咧好多時佢哋亦都係需要咧係就住你同個大業主嗰份嘅租約咧，亦都要睇翻裏邊究竟嗰個要求係咪大業主都需要咧係有個嘅批准，有個同意喺度嘅。咁樣其中一個嘅例子啦，就係啦如果嗰個你同大業主嗰份嘅即係上邊嗰份嘅租約啦，裏邊係有一個係完全係禁止養寵物嘅條款嘅話咧，咁樣咧你有一個嘅合理嘅原因去唔批准你嘅租客去養動物。咁或者啦，如果你同你大業主嗰個嘅租約裏邊其中有個條款就係咧佢係大業主係可以去否決嘅。即係唔批准養動物，而佢哋最終真係唔批准嘅話咧，咁亦都咧係可能係一個嘅合理原因，係令到你係可以話你都唔批准，係因為係個大業主唔批准。咁所以咧呢部分亦都係可能大家都需要睇翻首先如果你有大業主嘅話，咁要同翻佢哋溝通，攞翻佢哋嗰個批准，咁同埋睇翻你同大業主嗰份嘅lease 嗰份嘅租約，究竟裏邊個條文係點樣啦？好清楚，唔該晒嚇。或者我補充少少有關 leasehold 嗰度啦，OK。咁其實咧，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叫 leaseholder 咧，其實基本上或者係個 freeholder 咧，都會 assign 一啲叫 leaseholder 咧，去有一啲叫管理公司去做管理嘅。咁所以其實嗰啲管理公司咧，其實佢哋咧都係 on behalf of 個 freehold 嘅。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咧，好多時咧啲管理公司咧都未必會批准去養寵物嘅。咁所以變相除咗個即係上級嘅 lease 之外啦，咁其實咧管理公司咧都係有一個責任喺度啦。咁佢哋係可以 withdraw 個 consent 都可以嘅。咁就算淨係搞啲文件上都搞好耐。冇錯，係啊。係。好，唔該晒。好啦，咁我哋而家改翻呢個改革5啦。咁第5個咧改革重點咧就係確保反歧視與包容政策。咁呢一個改革咧就係確保租務市場公平公正，業主咧仍然可以評估支付嘅能力嘅 affordability， 但要客觀公平地應用，唔可以因為對方身份而直接拒絕。咁而家我哋廣告上面咧就會寫住 no DSS 啊，或者不接受福利租客嘅，而咁樣就已經實屬違法行為㗎啦。咁違規咧可以罰款最高7000鎊。咁如果多次租犯呢個處罰咧，咁就會被列入黑名單嘅。咁 Raya，咁你可唔可以講下業主會因某一啲身份就會觸犯咗呢個歧視條例咧？
嗱，其實呢個 reform 咧，即係主要其實應該咁講，佢都係保護啲弱勢社群嘅啫。呢一個個改革，咁其實大部分嘅弱勢社群都其實個 M 咧，因為當時嘅 debate 咧都係主要針對住兩個身份嘅啫，一就係有 child 啦，即係有小朋友啦，一個咧就係有關我哋叫攞緊啲universal 嗰啲嘅benefit 嘅人士啦，因為呢兩類型嘅人士咧就係、對係嘅叫揾租啦，或者揾樓嗰方面咧，係相對嚟講比較困難嘅。係咁呢條法例咧，其實佢只不過係保障翻咧我哋叫弱勢社群啦。咁你知呢兩類人其實好多時呢兩類人嘅話，並非一定係話係完全係對於個業主係一個困難嘅，即係未必有一定嘅差嘅。咁或者我講個案例先啦，咁我或者我自己處理嗰啲 eviction 嘅，咁其實我係代表個 landlord，咁其實喺某情況下個官咧，咁如果知道個 tenant 咧係有一個攞緊 universal credit 嘅話咧，咁其實業主咧係應該開心嘅，因為係 council 會幫佢交租嘅，咁所以其實未至於去到咁 close 嘅。如果佢直情交租嘅，你仲驚，但係如果有 universal credit 嘅話咧，其實係當地 council 咧幫佢交租咧，咁其實你更加會穩妥啲嘅。咁所以呢條條例咧，其實最主要身份咧都係 identify 究竟係 child 啦，即係會唔會話哦，因為我以為你assume 你有小朋友，唔係一定有小朋友，assume 已經係當係你一個嘅屬於一個嘅歧視㗎啦，OK？咁而同樣地，assume 佢攞緊福利嘅話咧，都係屬於違反咗呢條條例嘅。咁所以變相 no matter 係 on act 又好，on 一個on fact 又好啦，OK？咁所以變相咧，只要你合理地認為，或者佢真係有小朋友或者攞緊綜援啦，我哋叫做，而你去拒絕租嘅話咧，咁業主咧就已經係犯咗呢條嘅法例㗎啦。係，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有本身，其實我都有啲租客咧，其實都係攞緊啲 universal credit 嘅，但係其實佢哋嘅真係，佢哋真係每個月準時交租㗎，係唔冇 miss 過一次，同埋佢哋係好，佢哋係好點講咧？佢哋仲幫我將間屋咧重新翻新過，整靚翻㗎。其實佢哋唔係真係太差嘅，其實咁應該多謝翻佢。係啊係啊，真係啊！係喂，好 Ernest 啊，喂，咁如果咧，萬一一個業主俾個租客誤會咗佢，指控佢歧視啦，咁個業主有冇得上訴或者有冇得投訴？點樣嘅程序咧？嗯，咁我諗首先咧就係要個租客咧有個指控先嘅。咁樣一般嚟講，而家睇咧就係主要係嗰個嘅 local 嘅 housing authority，即係當地嗰個嘅政府單位啦，咁樣去負責去考慮究竟係咪真係有歧視發生。咁所以個租客佢如果佢有投訴，咁佢哋會去 local council 嗰度投訴先嘅。咁投訴之後啦，咁樣就會係local council 亦都會俾機會咧嗰個業主去作出一個陳述。咁就陳述嘅意思就係、當然你要咁了解翻佢個指控，究竟點解話你係歧視，究竟個理據係乜嘢，有咩證據之類。咁跟住啦，就係、你有個時限似乎就會28日到啦，咁樣就可以俾你咧係回應翻，即係陳述翻、解釋翻點解其實你係冇歧視嘅。咁樣跟住啦，就會係由嗰個local council 去做一個考慮，跟住咧就如果佢認為係真係有歧視，咁佢就會係發出有關嘅罰款要求，咁樣就需要咧就會係即係有張通告叫你去交錢，咁就會係一般嚟講都係28日之內。咁樣如果你係不滿意呢個 local council 嘅決定啦，即係認為其實根本就係佢哋嘅考慮係錯誤嘅話咧，咁你亦都係可以去考慮去上訴嘅。咁上訴咧就會去一個叫 first tier tribunal 嘅地方，即係一個審裁處嚟嘅。咁就但係時間就要考慮清楚啦，就要盡快去做。咁就係28日之內。咁就所有呢啲嘢盡量就唔好拖，因為其實好多法庭嘅嘢都係有時限嘅。咁就所以如果係要做嘅咧，就係要係盡快去做。過咗時限咧就好麻煩，亦都有機會係唔會俾多啲時間去做噶啦。咁就當你如果真係決定上訴咧，咁樣嗰個嘅罰款嗰個通知咧就會暫緩一下嘅。
咁樣就即係唔使你交住。咁到你真係上訴啦，你就真係要去出席嗰個聆訊，咁樣咧就去陳述翻，又係解釋翻點解自己係冇歧視。咁樣到期時咧係呢個嘅審裁處嗰度啦，就會去重新去考慮嗰個嘅情況。即係考慮翻究竟local council 本身佢哋嗰個考慮係有冇問題啦。咁當然一般嚟講，你都會係了解到你去到一個法庭，可能有贏有輸啦，即係可能係你個上訴可能係成功嘅，但係亦都可以係失敗。咁樣如果失敗嘅話咧，有機會咧佢可以再加大嗰個罰款嘅。咁所以大家去考慮嗰時，亦都要考慮咩呢一點啦，就係可以係嗰個罰款係再高啲嘅。咁樣當然啦，如果你係對於呢個 First Tier Tribunal 嘅判決，如果都仲係不滿嘅話咧，都理論上仲可以去上訴，要係一個 Upper Tribunal 嘅。咁但係當然亦都到期時再大家再考慮所使嘅花嘅時間、金錢之類啦。咁樣中間咧亦都係有個機會係俾大家去做和解、調解嘅。咁樣亦都係可以減少嗰個爭議。咁呢個就係一般，我諗個程序就係會係如果係有一個咁嘅確實嘅指控，咁樣可以做嘅程序啦。好，唔該晒 Ernest，我哋去下一版先。好，Idy。好啦，而家到改革6，禁止租金競價，即係 no more rent bidding 啦。咁業主同埋中介就唔可以喺網上要求或者鼓勵出高過所列嘅租金嘅價錢。咁所以出租嗰時候必須列明已經係 fixed price 啦。如果你刊登喺廣告嗰度，咁一旦刊登咗就唔可以要求或者接受更加高嘅 offer。咁違規咧就最高又可以罰7000啊！哇，真係成日都罰錢。咁業主同埋中介咧就如果多次違規咧，可以受到多次嘅處分嘅。咁好啦，阿 Ray，咁新個法例之下，業主可唔可以接受租客嗱係自願啊？佢係自願開價更高嘅 offer 咧？OK，嗱，其實咧，根據呢條條例啦，根據 Section 560 Section 3啦，咁其實咧係任何人咧都係唔可以邀請啦、encourage 即係鼓勵啦，或者係提出更高嗰個嘅租金嘅，甚至乎接受咧都係唔容許嘅。OK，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咧，咁就如果有人自願話我要開價嘅話咧，咁其實咧呢條法例咧，either 咧就係 accept 咧都唔可以接受嘅，即係亦都係唔 disallow 呢一個嘅 approach 嘅。好，OK，明白。係斷得滯啊嘛，唔係，我見你係頭先嗰個改革6咧，淨係得一條問題，有人問。OK，好，改革7。好，改革7呢個租金預繳 rent in advance。咁呢一個條例咧，就係禁止業主或者中介喺租約簽訂嘅之前要求或者接受任何形式嘅預付嘅租金啦，同埋新法例規定咧，業主只可以接受1個月嘅租金。咁Ernest，咁我而家今次又問 Ernest 好啦，喂，之前咧我哋啲 BNO 嘅香港人過嚟啦，咁大家都知道，大家會預繳呢個6至12個月租金啦，咁等啲業主可以放心出租俾佢哋嘛，同埋因為佢哋做唔到 credit check，咁而家冇得預繳，咁可以點咧？你覺得？其實係我都明，好多人都有呢個擔憂啦。因為以往其實好多時都會係尤其是可能啱啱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其實真係冇任何嘅資料俾到agent 啦，或者係有關嘅公司去了解呢個人嘅背景。咁所以以往就好多時我哋如果係夠錢嘅話咧，就會係俾6個月或者12個月咁樣就似乎即係以香港人我哋嘅諗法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合理，亦都係好方便嘅做法。咁但係我睇翻而家個條例啦，亦都係新嘅條例，咁就佢哋嗰個立法背景咧，其實佢哋就考慮過呢樣嘢嘅。咁但係當然喺英國人或者英國政府嘅諗法咧，佢哋就唔係咁樣諗嘅，即係佢哋咧就會話咁樣調翻轉就對一啲咧冇錢嘅人咧就唔公平啦。咁樣咧就會係其實就令到咧好似係對佢哋咧就更加好似歧視緊一啲冇錢嘅人，即係佢會覺得大家應該係平等嘅。
咁樣去考慮。咁所以你會留意到，其實英國政府有時佢哋個思維咧，就係我哋都要係了解一下點解佢有呢啲咁嘅即係一啲嘅理據啦，佢哋所講嘅。咁當然我哋同唔同意係另一回事，但係已經係會係準備係咁樣去做。咁所以簡單嚟講咧，就會係唔可以係收超過一個月啦。咁樣就當然啦，如果係對好多新嚟到嘅人，其實就一定係冇咁方便，冇咁好噶啦。咁可能可以做到嘅最有機會可以係叫做好啲嘅做法咧，就你揾一啲擔保人啦，即係可能咧本地嘅人士，咁可能已經喺本地有一個好清楚嘅 credit 嘅 record 嘅記錄嘅話，咁就可能會好啲啦。咁另外當然其實佢英國政府佢解釋佢呢啲嘅條文嗰時咧，亦都話啊，其實業主咧應該亦都係要考慮晒嗰個租客嘅所有嘅情況嘅，去考慮租唔租嘅。咁即係考慮係佢可唔可以即係俾到錢去租，咁可能可以俾到嘅其他嘅證據啦，即係如果係可以俾嘅，就包括可能一啲嘅就業嘅證明啦、銀行記錄啊，或者你之前租屋嘅一啲嘅房東嘅一啲推薦啊，咁呢啲全部都當然係唔算係好理想嘅證據嚟㗎啦，嘅文件，但係就如果你要係游說一個，即係如果你作為一個租客，咁如果你真係要游說一個業主係租俾你，咁就唯有可能就係要用呢啲嘅方式，其實顯示自己係一個係會係按時交租係好可靠嘅一個租客。咁就當然一定冇以前咁簡單咁理想，因為已經擺晒錢喺度，咁就冇問題啦。但係而家就變咗要做多好多步，咁亦都似乎係真係冇咁理想噶啦。冇啊，到時我哋物業管理人員，我哋要做多啲係啊，同嘅，所以最係咯，重要都係揾個好嘅物業管理，就好似阿 Idy 同阿 Vicky 你哋咁。唔可以銷售我哋。係好，我哋到下一個啦。咁係啊idea，咁唔係，我哋啱啱講完咗下年5月1號會實施嘅法案啦。咁之後嚟緊講嘅呢幾個改革咧，就會係按階段引入嘅。係啦。咁而家，所以我哋而家講嗰啲咧，就會按每一個階段再引入。咁而家呢個，例如呢個改革8啦。咁呢個住房標準執行制度啦 ，Decent Home Standard 嘅，咁呢個係咩意思咧？咁政府第一次咧就將呢個住房嘅標準咧擴展到私人租務市場，咁所有出租嘅單位咧必須要符合最低安全啦、維修啦、通風啦、保溫同埋冇嚴重嘅危害標準。地方政府咧有權進行檢查嘅，如果發現有問題咧，佢哋可以發出呢個改善通知 （improvement notice） 或者終止出租。阿 Raya，嗯。咁你覺得咧呢個地方政府佢哋係咪佢哋要唔要提前通知先至可以入屋檢查嘅咧？嗱，不如咁啦，我講講個情況，就先講緊咩情況下 council 會介入先啦。OK，嗯因為其實咧唔係個個業主好似我哋香港人咧，就咁有 obligation 去管理好自己個單位嘅。因為其實我都處理過好多單位咧，咁其實本地 local 或者有啲好多我哋叫做某部分種族嘅業主啦，都唔係好好維修佢哋嘅單位嘅。咁所以其實呢一條法案咧，就真真正正係真係我覺得係加得係好有用嘅。因為佢真係可以保障到咧所有嘅租戶嘅，因為我試過見過有好多時候咧，係嗰啲業嗰個天花板個 roof 啊，淨係冧咗落嚟啊，發毛發到好誇張啊，直情係過分，係唔可以住到人嘅。咁呢啲其實我覺得係反而呢次嘅改革咧，其實真真正正呢一條款咧係真係保障到嘅租戶嘅。咁好啦，咁咩情況 council 會介入咧？咁當然就係一定要有個 complaint 啦。OK，個 complaint 人如果去到 council 嘅話咧，咁 council 嘅話咧，一般而言咧都會 usual 會做一個 inspection notice 先嘅。咁佢唔會一嘢就 grant 個 improvement notice 出嚟嘅，會做個 inspection 先嘅。咁佢 council 都要 identify 究竟係咪真係完全係過分啦，定係有時可能啲奄奄尖尖嘅租客就話：哦，哎呀，嗰度有粒毛菌仔啊，嗰度有隻蜘蛛啊，咁跟住之後個蜘蛛網啊，咁跟住之後即係去 make 個 complaint 啊咁樣嘅。咁 council 咧佢一般咧就會出個 notice 啦，咁 usually 咧就可能24至48小時咧會做一個嘅 investigation。當然我保留翻一個戴翻個頭盔 depends on
邊個 council 先啦，OK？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通常咧 council 咧都係會出咗封信話俾你聽，我幾時會過嚟去做一個 inspection，然後先會去 identify 究竟係咪正如嗰個租客個 complainant 所講嗰樣嘢係咪真係 valid，或者係真係有咁嘅情況發生，先會作進一步嘅調查或者進一步嘅 notice 會 issue 嘅。OK，好。咁Ernest 啊，咁如果咧當你收到通知要 improvement notice 啦，咁個業主要幾耐？有冇話要幾耐要完成個維修啊，或者個程序咧？嗱，咁首先就住呢個新嘅呢個住房標準執行制度啦，其實佢嗰個幾時會真係有呢個法案，即係要求係真係開始做咧，其實都係未清楚嘅。咁似乎有機會係到下年嘅年尾都未必做到嘅。咁而家政府亦都係再係話，其實都有機會再去諮詢，究竟搞清楚究竟係點樣去做法。咁所以似乎就我哋暫時就住呢一方面咧，即係呢個新嘅制度咧，咁係冇一個好清楚嘅明確究竟嗰啲嘅詳情係點樣嘅。咁但係可能可以參考嘅咧，就係而家嘅一啲嘅做法。咁而家嘅一啲做法，亦都係而家嘅 council 其實好多時亦都會有，好似正如Ray 頭先提及嘅一啲情況，就有機會係檢查啦，跟住可能亦都係一啲嘅之後一啲嘅改善嘅通知。咁現有嘅情況就一般嚟講，就可能會係發出咗通知之後，咁當然要睇翻個通知書上邊寫係幾耐嘅時間去修補翻啦。咁樣可能係28日啦，咁或者係幾耐。咁所以暫時就住呢一條嘅改革咧，其實暫時知道嘅資料，我諗係都係有限嘅。好，唔該其實晒。本身個 improvement notice 都有一個限期，要限制住個 landlord 要幾時完成嘅。咁所以其實基本上都係頒布翻個 improvement notice，會 depends on 究竟嗰個嘅損壞程度，究竟嗰個 replacement 個情況有幾嚴重，然後作出決定嘅。咁所以冇一個 standard 嘅情況嘅呢個都即係其實睇下爛咗啲咩啦，其實係啦，冇錯。好。啲 ID 咧？啲 ID 唔見咗嘅。哦，因為佢趕住去飲水，咁啊你嚟啦，不如好，改革。OK，改革9係係咁咧，呢個咧就 Abbott Law 啦。咁其實呢個係新增嘅條例嚟嘅。咁點解咧會有呢個條例咧？就係因為呢個真實嘅悲劇而命名嘅。咁呢個 Amber Iskra 嘅事件咧，咁大家再揾翻件事咧，就係因為一個好細個嘅小朋友，因為間屋真係發晒毛，咁而導致到佢唔喺度啦。咁所以政府因為呢件慘劇咧，所以就要強制要立呢個法例，咁要求所有業主咧要限定嘅時間之內咧，要處理嚴重嘅潮濕同埋毛菌啦。咁對於任何可能遭受嚴重危險或者業主必須要規定期限之內採取行動嘅。咁如果業主未能遵守啦，租客咧可以因為違反合約而向法庭提出訴訟嘅。咁租客咧亦都可以將事件上訴至到私人租務部申訴專員進一步調查。咁所以咧但係其實呢件事咧，如果你真係揾到一個你用緊一個好嘅物業管理公司啦，即係好似我同 Idy 咁啦。咁咧，因為咧，其實我哋應該係6個月至到9個月咧，其實我哋都會做一次routine inspection 嘅。咁其實我哋上到去間屋嘅時候咧，我哋已經會發現間屋其實有冇毛菌㗎啦。咁如果當我哋發現知道有一啲少少開始發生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應該要立即叫個租客要去處理呢樣嘢。咁我哋會叫佢用漂白水啊又好點樣都好，我哋要去睇下呢件事究竟其實係租客，因為租客而佢哋冇自己處理好個毛啊，定係其實係間屋個潛在個結構性嘅問題。咁呢個我哋就所以其實應該正常嚟就唔會去到咁嚴重嘅。咁但係呢件事係因為真係一啲
物業管理員啦，其實佢哋真係冇去做一個 inspection，咁而唔知道成間屋發生咗咩事，咁而形成咗呢件事啫。咁所以呢件事我覺得係好嘅，因為呢個係一個監管，對個即對個租客係有好處嘅。咁好啦，sorry，我係個 laptop down 咗，我而家要用手機。咁親切啦，好啊。唔緊要，好。喂，我不如問一問啊 Ernest 啊，咁如果有冇呢個指定嘅檢測嘅報告，有冇呢個機制去暫時有？其實呢件機制其實都未明確地出現嘅，定係你哋有冇一啲資料可以分享俾大家咧？咁其實佢就分開咗係私人，即係私人嘅業主，同埋而家講緊嗰啲 social housing，兩部分嘅。咁所以而家咧係佢已經實行緊嘅咧，就係講緊係啲 social housing，即係公營嗰啲公共嗰啲。咁就對私人嗰啲咧就未正式執行嘅。咁幾時執行亦都係似乎未係好肯定，但係有機會都係講緊，起碼下年年尾有機會嚇。咁所以我哋而家可以參考嘅咧，其實就係佢喺公營嗰部分，究竟係佢係點樣係執行緊呢個新嘅係條款啊？點樣佢即係有關嗰個處理嗰個房屋嗰個危險嘅情況。咁樣略略講下咧，就係其實佢而家係公共嘅房屋嗰邊咧，咁樣其實就俾好大嘅責任咧喺個業主嗰度嘅。咁樣咧就係如果係有投訴嘅話咧，咁樣嗰個嘅業主係需要咧係去調查。咁樣尤其是係講緊係一啲係好緊急嘅危險，即係可能係漏煤氣啊，或者係冇水啊，或者係漏電啊，咁之類係佢哋認為係好緊急嘅嘢咧，係需要咧係好快要處理嘅，就係起碼咧就要喺24小時之內你要調查㗎啦。咁樣咧，同埋咧係要係改善翻，令到係冇咗嗰個危機喺度。咁另外啦，就講緊可能係潮濕啊呢啲係發霉呢啲情況咧，咁樣咧亦都咧係如果係嚴重嘅話咧，咁樣係如果個係租客報咗啦，即係同個業主講咗，咁樣業主咧亦都係需要係10個工作天之內咧就要去調查。咁樣之後啦就係要去改善翻，就算可能一啲臨時嘅措施，亦都係要係5日之內就去改善翻。咁之後亦都係要寫翻清楚嘅報告啊，你調查咗嘅報告係點樣？咁進一步就係之後可能亦都係需要係，如果係唔係嗰啲臨時嘅措施可以改善到嘅話咧，業主咧亦都係要係有個計劃，好清晰咁樣去講翻清楚係點樣去進一步去改善。咁所以俾業主嘅責任係幾大嘅。咁另外佢呢個條款咧，就住喺公營嘅房屋裏邊咧，亦都係之後會一路一路實施，就會擴大咗有關嗰啲危機嘅範圍嘅，即係可能包括係一啲嘅結構啦，或者可能係居住太多人啊，咁可能亦都有機會係一啲佢哋所謂嘅危機。咁所以咧就，但係呢啲就住喺公營方面咧，亦都未實施嘅。咁佢哋亦都有進一步，可能有個時間表之後會實施。咁所以就住喺私人樓方面啊，咁樣究竟係咪有分別咧？咁樣我睇咗佢哋嗰個政府嗰個簡介啦報告，佢哋就話應該係有分別嘅，因為佢哋唔會認為係私人房屋，即係私人樓同埋公共嘅屋，究竟即係咪一同咁樣去處理？咁佢哋認為係有分別。咁所以確實係佢哋之後落實嗰時個要求係點樣啊？個時間方面嗰個要求係點樣咧？暫時就唔算好清晰，但係有個參考就頭先提及，如果公營房屋嗰邊可以去有個參考，就大家會預計到就係業主作為業主嗰個責任就會係大咗好多。咁樣如果業主係唔跟從嘅話咧，就有機會係正如我哋頭先都提過啦，Vicky 提過就係會有一個嘅申訴專員咁去處理，咁申訴專員亦都有機會可以係罰錢啊，或者係要求做一啲嘅改善嘅情況。咁所以成套法例
都係噶啦，就顯示到咧就係對業主嘅要求係越嚟越高噶啦。嗯，好，咁我哋去下一版 idea，我講埋呢個下一個到你啊。啊，我都可以講呢個噶喎。咁你講，咁就你講啦。咁你講兩個啦。而家應該係見唔到我個樣喎，係嘛？我見唔到你嘅樣。見到你條係啊，線，我唔知點解我出唔翻嚟啊。不過 anyway，大家聽到我把聲就已經好好啦。好嘅，改革10，引入房東嘅 reimbursement。咁根據新嘅法例咧，所有嘅私人業主都必須登記成為業主申訴專員服務嘅會員。咁申訴專員有權調查租客嘅投訴啦，例如維修延誤啊，業主有其他嘅爭議啊咁。咁專員裁定具約束力，業主必須執行。業主需要支付每一年有一個會員費嘅。咁仲有就係業主喺物業出租之前、出租期間或者出租結束之後，喺一定嘅期間內咧，都必須係依個申訴專員嘅會員。好啦，咁我想問一問阿 Ernest 啦，咁如果租客真係需要投訴去呢個專員申訴處啦，咁其實結果會唔會係具呢個法律嘅效力嘅咧？咁首先咧就係我哋都會了解到，其實呢啲咁嘅申訴專員咧，其實係某程度上係代替咗，即係一個組織咧，就係令到係可以好方便快捷咁樣咧去處理咗一啲嘅爭議嘅。咁所以佢係會係就住佢嗰個嘅租客嘅投訴啦，咁可能咧就會係一個嘅叫做裁定啦，可能叫做即係佢哋有一個結果，或者叫做一個嘅考慮喺度。咁樣如果佢哋有個假設啦，佢哋話啊其實係個業主係做錯咗嘅，咁可能就要求個業主去改善啦，或者可能係賠償。咁樣喺另一方面咧，其實就會係一個叫做有個效力喺度啦。咁個效力就係因為源自於佢呢個機構本身，其實就有一個權力去處理呢啲咁樣嘅就住呢個條例顯示到嗰啲嘅一啲嘅黑錢衍生出嚟嘅問題。咁樣咁亦都啦係會係點樣去令到呢個嘅申訴嘅專員嘅呢個組織咧係佢嗰個認受性或者個權力係再高啲咧，就似乎其實係嗰啲嘅local council，即係本地嘅一啲嘅地區政府咧，其實係有權咧係去採取行動嘅。如果係嗰啲嘅業主啦，係唔去參與呢個嘅申訴專員提出嘅一啲嘅調查，或者啦係咧係你係違反即係唔去跟從申訴專員嘅結果嘅話咧，亦都有機會係導致一啲嘅罰款嘅。咁所以變相亦都係令到啲人會係着緊呢件事，即係佢哋希望做到嘅咧，英國政府希望做到就係呢個申訴專員咧係一啲係有牙嘅，即係咧係有權，即係有實權嘅。咁即係如果 on paper，即係我哋就咁睇，佢哋係希望做呢樣嘢，實際上係點咧？係淨係定係大家可能到最後都係唔係好理佢，定係其實好重視佢咧？嘅結果咧，咁樣就暫時當然未睇到啦，因為呢個係之後到時睇下執行方面究竟係點樣啦。但係個理論咧，個理想咧就非常之好嘅。嗯，好，阿 Ray 有冇補充？哦，Ernest 講得非常之好，冇補充。好，OK，好，咁啊，下一章。哦，sorry，咁到去改革11啦，業主資料庫。OK，法例要求所有嘅業主都要必須登記，並報上出租物業嘅資料。咁登記咧係強制性嘅，未登記唔可以出 post 啦，話你個物業係收租啦。咁未登記出租咧，又係罰錢啦，最高係7000磅，重犯或者嚴重違規咧，都最高可以達到40千嘅。咁政府會用呢啲資料嘅
資料庫去監管成個租務嘅市場。咁租客亦都可以喺呢個地方度查下究竟業主係咪有冇登記啊，定係冇啊？咁諸如此類啦。咁好啦，我問阿 Ray 啦。咁如果業主需要登記其實業主需要登記啲咩資料咧？其實同埋物業嘅資料要有幾詳細咧？嗱，其實基本上咧就業主嗰方面咧，一般而言就係登記佢啲 contact details 啊，佢嘅即係最基本上電話啊、email 啊，咁啊方便嘅。日後如果假設個 tenant 有啲乜嘢想揾個業主嘅話咧，咁啊方便好多啦。咁啊基本上甚至乎年齡啊，或者係個種族係啲乜嘢啊，咁啊性別啊，咁都基本好 general 嘅啫。咁呢啲嘅登記。咁其實有關物業上面嘅登記咧，就相對嚟講會 detail 啲嘅，就包括啦係究竟呢個單位或者呢個業主啦，曾經入過幾多次嘅 notice 做一個 eviction 啦，個租金個價格去到邊啦。咁最基本咧，其實放租咧，咁好多時都有啲 certificate，即係例如 gas safety certificate 或者 electronic safety certificate 啦，咁呢啲都要 upload 喺個 portal 嗰度嘅。咁所以呢類型嘅一般好 general 放租需要嘅文件咧，都要 upload 咗上去嘅啫。哦，就都唔係好多啫，咁 OK。好多嘅啫，其實，所以其實本身你同放租其實只不過係方便翻個租客啦，因為有時租客即係有時可能佢遇到啲問題嘅，咁佢想求救或者有啲迫切性嘅嘢，咁佢想盡快揾到業主或者係通知嘅業主嘅時候，咁啊多咗個 platform 可以聯絡到個地產或者係聯絡到嘅業主嘅啫。OK，咁都冇咁擔心。OK，係。好啦，咁我哋完咗我哋要講嘅嘢咯。係喎，OK，好咁，好啦，多謝各位今日嘅參與啦。我哋講咗租客權益法案2025年11項嘅主要改革，咁由租約結構、收樓程序、租金、寵物歧視、rent bidding、住房標準記得係登記制度啊，一直到租客嘅審查。咁其實我聽完之後，我反而放心咗好多。只要係個業主做齊嘢啊，咁其實都冇咩需要係驚咯。我覺得呢個政策出咗嚟之後，係啦。咁接住嚟咧，就係到我哋正式嘅開始 Q&A 時間。見到好似有好多問題喎喺個 chat room 度。係啊，但係我哋有時間有限，我哋都係要。係啊，咁我哋快盡量答到。就如果我哋答唔到嘅話，我哋都會mark低，跟住我哋會聯絡翻大家。咁我哋都會盡可能希望可以答到嘅咁啲問題。咁我哋因為我而家係咪要 stop 個 share screen 先啊？我試下先啊。咁我點解我睇唔到啲問題？好，咁你問啦。你讀啲。OK，等一陣啊，我嘗試開翻個 laptop 先。咦？你要開翻個 laptop 啊？嗰個由於我啱啱先入翻嚟啊，我完全睇唔到有問題。好啊，喂，阿 Ray 啊，你幫我望一望啲問題先得唔得？好啦，咁或者我先答咗阿 Jason Yu 先啦。咁佢就問：如果我需要於26年5月前要租屋，業主是否都可以要我預繳多於1個月嘅租金？個答案係嘅，因為法例係未生效嘅。咁所以變相咧，好多時包括我講緊係佢講緊嗰個 prepayment 啦，只要喺2026年5月1號或之前咧。呢條法例嘅嘢咧係不適用嘅，咁所以個 prepayment 咧係個業主係可以要求你係只要你嗰個租約簽署日期喺2026年5月1號或之前嘅話咧，都係不適用呢條條款嘅，即係所以變相都可以要你預繳多少少嘅租金嘅。好，咁我就答下一條啦，就William 嘅問題，咁就可唔可以加個 deposit 去到3至4個月？咁就因為之後有個風險，就驚收唔到租咁樣，咁就似乎個答案就係唔得啦，因為我哋而家係頂多係可以係一個月嘅deposit，咁就係呢個亦都係大家之前都係針對住係考慮過，咁變咗就係似乎就都完全明白你嗰個憂慮，但係似乎就冇辦法啦。
好，咁我就答Victor Yu 啦。咁租金法庭對業主或租客有唔係，sorry，有沒有什麼費用？你講嘅意思係咪應該係 court fee 係嘛？咁基本上咧喺任何入稟法院嘅話咧，咁喺我哋英國政府嘅監管之下咧，所有法庭咧都係要收費嘅。OK，平則404，平則35磅，貴則404至612都有嘅。OK，咁所以 depends on 你個 claim 萬蚊或者係 non-money claim 萬蚊啦。咁所以變相就費用就必然有㗎啦。OK，咁同埋。當然啦，亦都 to be honest 嘅，亦都會建議你去揾一啲專業人士咧，去幫你處理有關個 claim 或者係撰寫個 particular claim 啦。因為好多時，如果你用錯 ground 或者寫錯字嘅話咧，到最後咧，你唔止 suffer 咗嗰個嘅嗰個 cost 喺度啦，咁亦都會有機會俾法庭去 strike out 你個 claim 咧，咁亦都會影響到你個訴訟，亦都拖延咗咧嗰個租金你收翻個單位嘅情況嘅。咁呢啲係一個 risk 嚟嘅。好，咁Ernest 好，咁亦都係阿 William 嘅問題，咁就似乎係講緊係，即係如果我理解個題目個問題冇錯，就係即係當如果你喺 tribunal 嗰時係講緊爭議緊嗰個租金啦，咁究竟係嗰個幾時先至係有個，即係如果係有個新租金幾時先有咧？咁就係當嗰個 tribunal 係真係有個決定，有個法庭嘅命令。話其實應該係嗰個租金係幾多，跟住之後咧先至係用嗰個新嘅租金嘅，就唔係話之前佢出咗個通知書，跟住咧雖然法庭未有命令就已經轉，就唔係嘅，咁係要睇法庭嗰個決定嗰個新嘅租金。咁樣另外就係嗰個嘅法庭嗰個費用啦，就係正如阿 Ray 講過咧，就你入法庭好多時都會有一啲嘅法庭會收嘅一啲嘅你可以當係一啲嘅行政費啦，但係其實就唔多嘅嚇。到阿 Ray 啦，睇下你下一題啦。好，咁合理加租意思係睇市場價格定係睇本身租金增加幅度？嗱，一般而言啦，呢一個嘅呢一個 app 啦，最主要咧都係講緊個 market value 嘅，咁所以變相一般嚟講咧都係睇翻你嗰個嘅嗰個市場價格嘅。因為頭先其實我哋都喺嗰個我哋 webinar 都有講過啦，咁增加嗰個幅度各方面有幾 unreasonable 或者係幾 reasonable 咧，都係 based on 個 market value 去一個市場價格去平衡嘅。咁所以變相咧，我希望呢一個就已經答到你啦，就係話嗰個合理加租咧，就係咪喺一個合理嘅市場價格去因應而去係限定嘅，去釐定嘅。好，Ernest，咁到你答Victor Yu 啦，我問你啦，咁等你答啦。好，咁佢就問租金法庭上訴有冇有上限？如果上訴失敗，是否可以收回呢個訴訟期間嘅租金嘅差價？咁同時間佢另一個即係衍生嘅問題，租金法庭即係或者我諗county court 啦，OK，或者係 session 法咧，一般由claimant 一般提告，即係一般作出個 claim 咧，到結束要幾耐？咁就係租金嗰個問題啦，即係喺法庭爭議嘅租金，咁就正如剛才阿 Ray 都提及過，就係嗰個租金嘅考慮嘅咧，就係嗰個大家爭議究竟係咪一個係市場嗰個價錢，咁所以當然要睇翻你嗰個證據方面咁就冇話個租金係一定係幾多。叫有個法庭未必會 set 個上限啦，反而係大家係有冇證據顯示到究竟係咪一個市價。咁到如果係嗱，咁當然睇翻你代表緊邊去上訴啦。咁你睇下你係站喺業主定係租客啦。但係簡單嚟講嘅意思咧，就係究竟由我諗你嘅意思就係由你申請去到法庭有個命令，咁中間可能有段時間嘅，咁中間可能有個差額。咁樣究竟係咪可以係攞翻中間個差額咧？咁呢個係有一個幾大嘅爭議嘅喺即係就住呢條法例本身嗰個討論方面。咁樣有好多之前嘅情況咧，就會可以 backdate 翻。backdate 翻嘅意思就可以咧係追溯翻，係跟翻係你發出即係個業主發出嗰個通知或者話加嗰個租金嗰時，由嗰一刻開始計翻。雖然係法庭可能過咗幾個月之後先至有個確實嘅決定。咁但係似乎而家有個講法咧，就係未必會實行。
因為佢哋會係想俾一啲租客咧，亦都係啦，即係幫啲租客咧係令佢哋係理財容易啲，就會覺得啊，其實佢哋會有可以肯定啲，究竟係自己會係俾幾多錢去租，就未必會係之後去 backdate 翻。但係似乎呢個我覺得都係會有一個爭議嘅空間喺裏邊，但係似乎就係佢哋而家有一個咁嘅講法。咁樣下邊啊就會係講緊係 Section 8由提告到結束，咁就會考慮咧其實好多嘅情況嘅，咁包括咧就會係你係咪一提告咁樣對方就會係同意你嘅講法咧？如果係嘅話，可能第一庭或者都唔使出庭，咁已經可能係處理咗個案件。咁但係可能如果有啲人係去到最後都繼續爭議嘅，咁法庭第一庭未必會處理到你個案件啦，因為法庭通常第一次都會好多嘅案件係做。如果太多問題，咁要答多幾條。我知㗎，我知好多問題。咁所以咧就會係過堂嘅第一堂通常都係，如果係爭拗嘅話，咁可能會係之後押後啦，咁啊俾時間大家去入證據啦，咁中間又可能會有其他嘅爭拗，咁所以咧好難一概而論。但係咧，如果就算你冇爭拗嘅話，可能由你申請去到法庭，中間都可能講緊3個月最快，咁係第一庭啫。咁樣如果之後有爭議，咁法庭一排咧就可能又等多可能幾個月之後，咁啊再可能再幾個月之後，咁可能咧係1年半載嘅嘢都有可能嘅。嗯。或者補充少少 Section 8嗰個情況啦，咁可能解答到阿 Victor 嘅疑慮啦。咁通常一個 claimant 咧，佢如果要入一個 Section 8咧，咁佢先入 plan form，入個 particular plan 啦，入完之後入落法庭嘅時候咧，咁佢只要 serve 俾個 defendant 咧，跟住之後都唔使 serve 個法庭會 serve 個 defendant 啦。通常咧就會出一份叫 notice of hearing 嘅，通常排期都係排幾兩個月之後咧，先會有一個 hearing 嘅。咁去到嗰個 hearing 嘅時候咧，個 defendant 咧就會上庭啦，即係喺呢一段時間喺法律上咧，即係我哋喺嗰個根據翻民事訴訟條例咧，佢收到個 claim form 咧，其實必須要14日之內咧要入個 defence 㗎啦。OK，咁所以變相第一庭咧，正如好似阿 Ernest 所講啦，第一庭嘅時候究竟會唔會有個抗辯嘅？咁但係好多時咧係眼見，因為好多時嗰啲 defendant 都未必會揾律師啊等等，或者係揾啲duty lawyer 當時先揾個 duty lawyer 咧。咁可能已經 out of time 咧，先入個 defence 咧，咁所以好多時咧都會有個押後嘅情況咧，有個情況會導致到嗰個案件有個延誤喺度嘅。好，咁到我繼續答阿 Phoebe 啦，咁就係想問有關中介會俾有意租嘅人都會填寫相關嘅表格。咁個表格咧，即係了解下潛在租客啦，個相關資料，如租客人數啊，有冇寵物啊，邊類型寵物啊等等嘅嘢。咁咧，我諗我冇理解錯你嘅問題，就係話呢條法例生效咗之後，即係可能你去擔心究竟會唔會有一個叫做歧視成分啦，所以問得多呢啲嘢會有影響，就會有影響啦。OK。咁其實咧呢啲係好 usual 嘅 background check 嚟嘅啫，咁其實亦都唔會話有啲牽涉到什麼影響嘅，係啦，所以變相呢樣嘢可以繼續問嘅。好，咁Ernest 就到你答 William 啦，就有關個 damage，即係嗰個損毀情況係有個租客損毀情況嘅導致，因為租客損係。我哋會俾翻最尾個 page 出嚟啦，俾大家可以 contact 我哋，因為真係好多問題啊！我哋為咗答多3-4條就要停啦，因為都已經過咗我哋原先嘅時間啦。唔該晒嚇。OK，好。係咁答翻William 嘅問題。好。係嘅，絕對可以嘅。如果個金額細咧，咁就可以係喺個 deposit 度扣。咁但係當然啦，亦都係睇下有冇爭議啦。因為係 deposit 都可以對方有爭議個金額嘅。咁但係通常英國就會有 deposit 嗰啲 scheme 啦，咁樣就可能佢哋有啲機制可以大家去陳述翻。咁但係通常一般如果金額唔多嘅話咧，咁其實都唔會話好複雜嘅，即係可能理解翻清楚究竟嗰個係嗰個，即係你話要扣翻幾多錢，咁佢又話唔扣幾多錢咁樣，係啊，但係當然如果係 cover 到嘅話，可以喺個 deposit 度扣，係咧。好，咁就答多2條啦，如果係嘅話。
哦，而家打兩條。係唔係頭先 Idy 講咩？我話我唔知仲有幾多條，我睇唔到啊，完全。好，咁我哋答多兩條啦。係啦，OK。就好，我現時租金喺1400磅當中，續約時已加咗50磅，2年內也比市價已高100至150磅，將於2025年5月29號到期。如果業主想加租至1450磅嘅話咧，租客能否指出是不合理加價？由於我沒想到工作，這2年租金也是噏分1年租金，但新合約不容許，請提醒我當中的利與弊。好。嗱，首先，正如我所講啦，合唔合理咧？喺法律角度上咧，咁就係要嗰個 burden of proof 咧就喺你度啦。咁其實亦都係還原翻，究竟你嗰個租金加租嘅幅度係唔係同你嘅附近類型嘅？譬如我當一個比喻，可能你住一個嘅 apartment 兩房嘅，咁你同周邊嘅範圍係咪都係兩房啊？或者係佢本身人哋租緊800磅嘅，而家無啦啦加到1450磅，咁呢啲唔係叫做唔合理咯。咁但係個唔係喎，隔離都係。可能差唔多1300磅或者係甚至乎比你更貴嘅話咧，咁呢一樣嘢咧就好難去說服到法庭咧係一個不合理嘅加租嘅情況嘅。咁至於你話你因為你冇做嘢，咁所以就一般噏分2年嘅話，咁其實呢一樣嘢法庭亦都唔會考慮，亦都法例唔會考慮呢一樣嘢嘅，因為其實第一樣嘢就當然啦，你可以提供一啲嘅相關嘅資料，提供翻俾個業主啦，咁可以說服到佢，咁唔好加咁多租啊。咁其實你如果作為一個租客嘅話咧，其實呢一條法案咧，其實係都幾 benefit 到你嘅，咁所以你唔需要太過擔心嘅。OK，好，咁阿 Ernest 問下答阿 Rocky 嘅問題。好，咁我見到啦，咁條問題就係話係究竟係咪仲可以係periodically 咁樣去 review，即係去考慮，重新係考慮嗰個租金咧。咁其實而家就變相好簡單嘅啦，咁就會係1年就可以加一次咁樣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業主，咁你頂多就可以1年加一次。咁個租約裏邊寫啲乜咧，其實似乎就已經唔係太大關係。嗯，好，好唔該晒啊，兩位專家嘅意見。多謝晒大家。係啊，即係呢啲咁細微嘅嘢咧，真係要你哋先至可以答到。好，唔好客氣。亦都多謝大家參與我哋今次呢一個 webinar 嘅。咁你哋可以 screenshot 我哋而家呢一個 contact 啦。咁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有啲咩需要，都可以揾我哋4位。咁我哋隨時都會解答到大家嘅問題。好，多謝晒大家。咁我哋係啦，而家要刪啦，咁呢度。好多謝咁多位。OK，thank you，多謝晒，拜拜。拜拜。拜拜。Good night。